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梅菜肉餅煲仔飯嘅，哇！成鍋上咧好開心啊！我自己好鬼中意食煲仔飯嘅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首先咧搞一搞嗰啲免治豬肉先。嗱，我呢個免治豬肉咧就喺街市度買嘅。咁樣咧街市度買嘅好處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可以叫佢加啲肥膏落去一齊攪碎，哇！咁樣呢個肉餅咧就會多啲汁啦嚇。咁啊當然，如果你係唔中意食呢個肥膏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用一啲瘦肉去做嘅。不過咧，瘦肉真係好瘦啊嚇。Anyway， 整一整個肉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度有少少免治肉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人嘅份量嘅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醃一醃佢先啦。好，鹽、糖、洋葱粉、蒜粉，搞佢先。好，跟住紹興酒、啲豉油啦，少少啦，唔好太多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放啲雞蛋液嘅。哇，橫掂都係用手啦。咁我哋咧就唔使放晒全隻蛋個，大概半隻到啦，撈勻佢啊。跟住爭啲唔記得。加翻少少呢一個木薯粉，啲咁得啦，再撈撈佢。保鮮紙包住，放落雪櫃，一定要雪一雪佢先，起碼咧就雪佢半粒鐘啊嚇。OK，咁而家咧我哋搞個梅菜啦。好，梅菜嗱，我咧就已經咧浸咗佢咧大概45分鐘啦，洗乾淨晒之後咧先至攞去浸㗎嚇。咁而家要做啲咩嘢咧？我哋首先咧就要切碎佢先。嗱，個頭咧轉頭先再搞，一樖梅菜啦，搭埋佢切就快啲。好，跟住咧個頭咧，我哋切開4塊，跟住再切條，再切，咁啊細粒啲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再將呢一堆梅菜咧，再切一切。切細少少，碎啲，咁啊易入口啲啦，同埋個味道咧就更加出啲嚇，令到肉餅咧更加香啲啊！好，切好晒啲梅菜啦，咁啊好多人咧都會以為，咦咁啊搞掂咯，撈埋啲肉咧，我哋咪攞去連埋啲飯一齊去煮咯咁樣。其實咧喺撈埋啲肉之前咧，個梅菜咧係要處理下嘅。信我，你咁樣處理咗啲梅菜之後咧，嗰個梅菜係好食3倍啊！4倍都得，我覺得6倍咯。好，繼續搞個梅菜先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將嗰個梅菜咧炒下佢嘅，而炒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落少少調味嘅噃。好啦，我哋咧炒呢個梅菜咧，其實咧通常啲人話白鑊嘅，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香啲，我中意落少少油咁樣，咁啊炒咧係會炒得再香少少嘅嚇。啲咁都得噶啦，唔使太多。個鑊燒紅咗啦，中火。好啦，咁啊喺度炒下咯噃。咁其實我哋炒嗰個梅菜目的咧，除咗係調一調味，令佢更加好味啲之外咧，我哋咧因為個梅菜係浸咗水噶嘛，咁於是乎咧浸咗水之後咧，嗰個味道又會爭少少啦。而家咧我哋就係想將嗰啲水分咧又再次炒翻出嚟，咁啊等嗰啲梅菜味咧又出翻多啲嘅。好啦，跟住個調味係啲乜嘢咧？我哋係會落砂糖嘅。你可能會出街話：哇！啲梅菜真係好甜喎，好正喎咁樣。人哋真係做嗰啲咁嘅調味嘅嚇，所以你要記住啦。個火咧，你可以再閂細少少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炒一炒佢啦。嗱，落咗糖之後咧，咁你要小心啲啦。咁有機會咧，好容易咧就會開始燶燶地㗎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快脆㗎啦，然後落啲豉油，再炒一炒佢，然後攞啲嚟試下，正，熄火，即刻撈佢上嚟。最好咧揾個平啲嘅碟、大啲嘅碟去裝嗰啲梅菜，因為咧我哋想快啲攤到佢撈落嗰啲肉度啊。好啦，咁你喺等緊呢一個梅菜透涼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做啲乜咧？就係去洗米啦。嗱，我呢個咧一早就洗咗噶啦，然後咧就放喺個燒機上面咧擎一擎水嘅，因為咧我呢一個米係會直接放落個瓦煲度咧去煮嘅。OK，咁大家可以去做呢樣嘢啦。
好啦，個肉咧又醃好，梅菜亦都係攤涼咗啦。而家就可以將佢哋撈埋一齊啦噃。嗱，呢一度咧就我一個人吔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梅菜咧，我哋唔使放咁多嘅，我哋大概咧就係放一半得啦咁樣。跟住你可能問太太，如果你唔使用咁多，點解你做咁多？因為咧，呢啲梅菜咧做咗之後咧，即係調咗味之後，你係可以 keep 㗎。咁你呢一個梅菜咧，其實咧你可以放落個玻璃樽度啦，放喺個雪櫃度，然後咧可能你隔2-3日咧，突然間又想食下梅菜蒸肉餅，又嚟多次，又或者咧梅菜炒肉碎啊，又得。總之係梅菜炒啲嘢啦，咁又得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做咗之後咧，你就唔使再又買棵梅菜翻嚟又浸又洗又切又炒又成啦。你可以做定放落咧嗰個雪櫃度，咁你下次用梅菜嗰時咪方便好多咯。好，我嚟緊咧放一半落去。好，呢啲留翻啦，撈。好，跟住攞瓦煲出嚟，哇，正啦！然後咧就揾你已經擎咗水嘅飯米啦唔好話飯啦，擺落去。哇，睇下呢個好似2個人食都得喎，不過我就一個人咯。好，然後我哋加翻啲水，撈一撈勻佢，燉一燉佢，冚翻個蓋，然後咧就可以攞去煮噶啦。喺煮呢個煲仔飯之前咧，我哋要預備定一塊乾嘅布去攞呢一個煲仔嘅，因為咧如果你用濕嘅布去攞咧，濕咧其實係會傳熱傳得好快咧，咁你一陣去攞咧佢就會辣親手噶啦嚇。OK， 咁啊記住咯噃。好，同埋咧最好咧你有一個計時器咧預備定喺度，因為咧你有個計時器咧，你就會睇到幾時應該要放嗰啲肉落去個飯度啦嚇。OK， 當然你想挑戰下自己嘅感覺嘅話咧，隨便你。總之你見到啲飯大概就係得嘅話咧，你咪放啲肉落去咯嚇。咁啊，梗係用個計時器好啲啦。好，嚟啦！嗱，一開始咧，我哋個火咧係會大少少嘅，中大火度啦，唔係最猛嘅火，中大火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由佢煲啦。咁然後我哋開始計嘅咯噃。其實如果你用呢個火嘅話咧，大概7分鐘到咧，咁你就可以放嗰啲肉咧落去嗰個飯度噶啦。OK， 記住啦。嗱，如果你煮到一半咧，你見到哇起晒泡啊，成浮晒出嚟喎咁樣，正常㗎，正常㗎，唔使擔心。講一講俾你聽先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嗰7分鐘就嚟到嘅時候咧，你要預備定啦，毛巾啊、肉餅啊，因為一嘟咧你要同時間競賽㗎啦嚇，一嚟到即刻揭開個蓋，然後即刻倒入去㗎啦。喂，嚟啦！哇，正啊！然後順勢倒個餅落去，即刻冚翻。嗱，而家個火咧就係中慢火啦嚇，跟住再撳多7分鐘，由佢喺度煮一煮先，搞掂，熄火。嗱，唔好開個蓋，咁啊等佢咧喺度咧再焗多5分鐘 ，OK， 跟住咧你就可以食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！perfect。跟住咧，我梗係要嗰啲飯焦啦，大佬。哇，飯焦喎，正喎，我唔客氣啦。sorry， 哇，好味，真係好味。嗱，你咧？可以落啲即係出邊加一支支有得賣嘅煲仔飯豉油，咁都已經夠撐噶啦。因為如果你想自己整豉油嘅話咧，其實係你又要落啲乾葱啊、薑啊、葱啊、冰糖啊，要自己搞一輪，又要總之咧好煩嘅。你可以做到，但係你去買支算啦，係咪先？簡單啲啊嘛，你整到呢一個咧已經好叻噶啦嚇。OK， 記住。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，哇正啊！